大家好啦，就係之前玩開呢個殺手 game 嚟嘅，咁我依家終於係回向你 YouTube 啦。係啦，咁點解我會消失咗咁耐嘅咧？咁第一就係殺手本人就真係忙咗好多啦，學業上係啦，咁本人就因為就嚟要考 DSE 啦，係啦，我就今屆27年嘅 DSE 畢業啦，咁就 suppose 應該會難度上好多，難度上大啲嘅應對 DSE，咁所以就放好多時間學業上啦。咁第二就係失去咗動力去拍其他節目咯，例如一打機啊，我都放少咗時間，同埋 Call 雕呢個遊戲我都已經賣咗好耐㗎啦，一段時間啦，咁所以就冇乜再點拍遊戲啦，係啦。咁大家仲未訂閱嘅，咁就可以不妨喺呢個 YouTube channel 撳下呢個訂閱掣同埋個鈴鐺啦，可以接收到最新資訊啦，喺呢個 channel 度係啦。咁訂完閱仲可以入埋個 WhatsApp group 免費嘅，係啦，咁大家都可以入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就目的今日拍條片目就講 Econ 其實咩科嚟嘅。咁 Econ 一科係比較速成啲同埋容易讀嘅科嚟嘅，你見個 cut off 都好高嘅。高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咧個都可以喺個公開試啊，個個都可以攞高分啊。係啦，咁就你見到60成啊70成幾都唔難攞嘅，係啦，唔難攞嘅，係就係concept 聽得通之餘就係要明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咁啦，同 store 差唔多嘅，係啦，咁我直接教 concept 啦。呢個就係你到時公開試嗰啲分啊，係啦，咁呢個就 demand 嚟啦。我先教一個需求咩需求定律咁樣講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咩需求定律咧？係啦，咁呢度就有幅圖啦。幅圖咧就係咁 suppose 應該要題目要求就要畫咗去，得100蚊嗰時就需求100件，我哋 plot 翻入去啦。80蚊就需求200，如是者300、400、500。嗱，如果就連嘅條線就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呢個就最曲線啦，係啦，咁陣間會解釋呢個咩嚟嘅，係啦，咁都唔係好難理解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話攞一條線係咁樣咧，向下斜 slope 嘅條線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唔係 slope 嚟嘅，呢個就係呢個係曲線嘅，不過實際上畫得今次直啲咁解啫，係啦。咁我當一本經濟書100蚊啦，20蚊先，係啦，20蚊先。咁嘅話咧，20蚊即係呢度啦。我哋對翻去，多啲人買噶嘛，正常嚟睇，因為咧消費者有能力同埋有嗰個慾望可以買多啲書啦，係啦。咁就如果推高啲價格就冇咩人買嘅，係啦。60啊80，你見到越嚟越少人買嘅，呢個需求真係幾多人買咁解，係價格越高就冇咩人買。再高啲咁咧就即係可能會咁樣嘅，差唔多一條直線咁滯，係啦。咁就呢個條線就係收到有幾多人買啦，同埋當價格越高，消費者會唔會繼續買呢本書咧？係啦。咁我哋有一個定律啦，個定律咩嚟㗎？呢個定律就係當價格越高，需求就會下跌，係啦。咁好似我啱啱講啦，呢度越高，跟住跌㗎嘛，係啦。咁呢個 first 即係反之亦然，即係好簡單啫，相反啫。價格越低，咁多啲人買咁正常係，因為平咗啊，係啦。咁嘅話咧如果就用英文讀嘅朋友仔，就呢度 increase decrease 啦。如果係相反就 decrease increase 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反之亦然啦，解釋咗啦。咁呢個 Ceteris 就唔係一個英文字嚟嘅，咁就呢個如果用翻一個正常英文就係 other things being constant 啦，即係保持常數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其他因素保持不變啦。呢個就係簡通俗啲嚟講，係啦。咁到時會再解釋咩嚟嘅呢個係。咁我哋先再畫下一幅圖啦。咁我當呢個係蘋果，由6蚊升10蚊，需求量跌咗300至到20，係啦。咁如果要你畫一幅圖，究竟點畫咧？
係啦。咁呢個即場教佢點畫啦，好簡單。我哋先睇呢個6蚊同埋呢個300啦。6蚊就係呢度，呢度6蚊，咁就300啊嘛。佢話要300就呢度 plot 翻入去啦。嗱，跟住我哋 plot 完㗎啦，好簡單啫。10就對20，咁都好簡單啫。10對20即係呢度啦。200啊嘛，係嘛？200啊嘛，就呢度啦。咁畫到曲線都咁嘅，係啦，跟住落嘅，跟住落喺呢度，係啦，咁都係你畫到都係向下斜條線嚟嘅，而 instead of 呢個向上呢個交叉嘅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到時再學嘅公應曲線嚟㗎，咁之後先再拍條片再教啦，係啦，咁你見都係同畫呢個差唔多啦。呢個經濟需要同埋個蘋果差唔多嘅。總之一條，如果想形成一條雙曲線就係向下啦，一定向下嘅。其實你向上玩嘢嘅都得，咁樣都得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咁係啦。如果用翻間尺度嘅話咧，呢個都叫需求啦，曲線係啦，咁樣都叫需求曲線啦。如果再斜啲，咁都得啦，或者再平少少嘅，咁都得，係啦。咁都唔係好難嘅，呢個概念嚟講係啦。當升咗價，升價即刻冇人買嘅，係啦。呢個就好簡單嘅需求定律啦，需求個定律係啦。好啦，咁就要再解釋咩其他因素保持不變就好簡單啫。咁其他因素保持不變就係咧其他嘢都係保持一個正常狀態，即係咩意思啊？例如就咁樣咯。嗱，suppose 一條線，咁一條線應該係應該就係符合到個 law of demand 嘅，即係符合到雙曲線啦。係啦，但係咧，如果係萬一係多條線或者係向左褪嘅，咁就唔同㗎啦。咁就係已經違反咗個需求定律，個需求定律啦。即係例如啦，一件例如咩好咧？一桶米啦，米 rice 係啦。咁無論升價升幾多都好，都照有人買。嗱，呢個就違反咗嗰個需求曲線需求定律個曲線啦，係啦。呢個其實違反咗啦，因為咧佢唔係因為佢當升價啊嘛，我哋用翻呢個啊，我睇右上角。當升價應該係 decrease 㗎嘛，應該跌㗎嘛，但係今次唔會跌唔到，今次佢一條好似掂咗條線喎，都係你畫落都知㗎啦，話佢咁樣㗎嘛，係啦，咁樣嘅都唔變嘅。咁呢個就係到時學需求彈性就會清楚多啲啦，係啦，咁就依家就唔講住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常數保持不變啦，係啦，咁即係無論嗰個想嗰個好多例子，例如就一個 PCG 卡受歡迎程度多啲人買會正常，但係即使價格推高咗，still have 都多啲人買嗱，咁就變咗都多啲人買咁就變咗唔正常嘅 demand 嚟㗎，即係違反咗個 law of demand 係啦。咁就如果畫幅圖係咁嘅一個 PCG 卡啦，呢個 demand 啦嘛，係咪？我當呢個 D 零啦，D 係應該咁噶嘛，一定褪油啲嘅，因為就用翻方溫嗰個知識嗰個平面幾何係啦，都係褪油係多啲嘅，咁就違反咗嗰個常數啦，係啦，咁就已經完全唔係完全係第二個 concept 嚟嘅，呢個係啦，完全唔同嘅，完全同一個 concept 咯，總之係。係啦，咁就呢個就係違反呢個就係點樣違反嗰個Arthur Fibing constant 啦，係啦，常數保持不變。嗱，呢個就違反狀態啦。係啦，咁我總結嚟講咩意思咧？好簡單，我哋如果想符合呢條 law 好容易啫。當個常數保持不變啦，價格嗱咁樣，當其他因素不變。只有價格
先會影響到需求量，係啦，只有價先求量啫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價格上升一定會影響到需求量，一定會影響噶嘛，一定影響到就會跌升噶嘛，好似一樣道理啫嘛，係啦。咁其他常數不變，即係冇一條新線啊，唔會打平打直咁樣啦，唔會咁樣嘅，咁就係符合咗個需求定律啦。tick 嘅係啦，咁就符合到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大致上嘅需求嗰個 concept 啦，概念啦，係啦。咁呢就有條 past paper 啦，呢條就係13年嘅 past paper 啦，咁就可以大家暫停呢條片，諗下呢條點做。好啦，咁就解題啦。嗱，咁我就用英文讀啦。Which are the following is assumed to be constant with the market demand curve of the good is different？ 係啦，咁就佢喺某個市場物品需求曲線嗰陣時，價先不變嘅，係啦。頭先我講咗啦，只有價格先會影響到嗰個需求量啦。咁依家就要不變啊嘛，佢話要係啦。佢話要不變，即係邊個 constant 啦。咁好簡單啫。嗱，咁我先睇二我哋用翻 law of demand， 用翻呢條 law of demand， 價格先會影響到啊嘛，升啊嘛，即係跟住跌啊嘛，係啦。咁倒翻轉跌都跟住升啦，咁即係價格都影響，所以係佢唔使邊個 constant 都得嘅。所以係如果佢話如果要不變嘅話咧，係啦，如果中文讀就係咁啦，不變嘅話咧，咁就係啦，咁就係二係變嘅啦，1、3、4都唔係好關事嘅。一就係收入啦，收入都其實就會影響到嗰個其他因素不變啦。3就係關於其他嗰個物品啊，例如咩 substitute 啊，到時會學嗰啲代替品啊、輔助品嗰啲啊，係啊，到時會再學噶啦。呢啲第9課先會學係啦。咁就呢個就第4個，就係消費者偏好係啦。咁呢個都係違反咗嗰個需求定律嘅。咁所以咧都違反咗嘅話，咁所以佢話要不變啊嘛。如果合到條 law take the law of demand 啦，係啦。suppose 2係一定係 OK 嘅，但係1、3、4就唔會就不變啊嘛。係啦，咁就如果合到條 law 就1、3、4就要不變啦，咁就係 D。嗱，咁當然就係60% 啱嘅啦，呢條就都屬於唔係好難嘅題目嚟嘅，係啦。suppose 讀個 econ 識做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就嗱，呢個就係 PP 啦，係啦。中文讀係咁啦，係啦。咁就係一個需求嘅 concept 啦。咁就呢條唔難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就講到咁多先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